聽，佢唔使聽咧，我唔使講。尋晚咧去到賭場澳門，好多人話 Jimmy 教我賭一鋪啊！你哋係咪今晚嚟想學貼士啊？今晚我講説話咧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咧何生咧葡京咧賭場咧有人喺度啊，小心啲啊講話。哈利路亞！賭錢為咗乜嘢？為咗係攞錢啫嘛，要100萬澳幣，即是香港500萬。細個就好中意錢，因為咧我中意錢咧就攞錢嚟問嘅。你睇咁多錢，一路問，哇！聖經講乜啊 ？The love of money is the root of all kinds of evil。3歲就問錢啊！有冇3歲細路仔喺度啊？如果冇咧，我係自己佢係3歲咧。哈利路亞！7歲就學識賭錢，賭完錢贏咗錢啊！即係賭錢就愛贏錢啦。有時咧贏咗錢係愛做乜嘢啊？你愛想做賭王啊！亞太冠軍1989年做咗百家樂賭王，有冇人識賭百家樂？舉手冇相干，我教你貼士啊，3邊4邊甩吹啊，係嘛？冇，但係你未曾試過出牌，一陣我教你點樣出牌。何生嗰啲人喺度啊，一味又影相啊，教佢點出牌。7歲學識賭錢，賭錢嗰陣時咧，細路仔5仙1毫輸得幾多？一路賭到16歲，5仙1毫變咗1000、1000、2000。翻到屋企唔識點樣讀書，爸爸又係賭錢，爸爸係賭徒，我3代之前都係賭徒，一味翻到嚟話我衰仔，去死啊！成日爸爸翻到嚟冇支持我，仲會話我衰仔去死，我嚇成身即係好傷啊！所以我大個咧，我講我一定大個咧，我一定要做賭神。17歲就見到呢出戲叫做《千王之王》，就係謝賢拍嘅。你知道我今日幾多歲啊？21歲。咁就咧，謝賢咧就係拍戲咗，我要做個真嘅賭神。25歲，一路7歲到25歲，嗰個籌碼咧就唔係5仙1毫啦，又變咗5000、1萬，一路贏到15萬，25歲贏咗15萬，細到大未贏到咁多錢，喺賭場喺澳門，唔係澳門啊 ，sorry 啊，成日掛住你澳門，喺 Melbourne 唔係 Melbourne，Adelaide Casino 澳洲，一個西人同我賭鋪百家樂，因為我細個咧就唔中意西人嘅。賭錢嗰時7歲賭到25歲，好多人講 Jimmy 你唔好賭啦，你戒賭啊！我就沉咗去賭，迷咗去賭。佢叫我信耶穌，我講信耶穌係鬼人嚟嘅，西人耶穌嘛唔信，因為我好憎耶穌，即係好憎，亦唔係好憎耶穌，即係新鬼佬。咁就我係李小龍嘅偶像，李小龍同我哋講咩？我哋中國人一定要爭氣。中國人成日俾人恰，成日俾人鬧，我哋要搏條命，我爛命一條。25歲行黑社會做打仔，爛命一條，同呢個鬼佬賭。呢個鬼佬咧賭百家樂咧，揸住個牌就8點，百家樂幾多點贏啊？係咪0點贏啊？一係9點，9點哇！好多人賭錢喺度，捉到你啦今晚！你唔識賭百家樂，就識到9點唔係0點。你聽住啊 ，Happy Man 捉住你嚟祈禱啊！哈利路亞！西人攞住牌8點，我睇個牌係2支公，賭咗錢20幾年，唔使2支公唔使搣嘅，唔使甩嘅，係公嚟嘛，0點輸緊15萬，輸15萬。面子又冇啦，唔係講面子啊，輸俾個鬼佬啊！我同個鬼佬講 ，We are Chinese, we are not 功夫 we have 功夫，我賭一鋪0點點贏咧，我離開個台，
未離開台，一個聲音同我講，擠個牌喺個手嗰度，捽3下，每一次你捽要9，我又唔係 David Copperfield，點樣變牌咧？冇法啦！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做人咧，做生意又好，你賭錢又好，做乜好，你冇晒錢，仲有一鋪去搏，你就講 nothing to lose， 係嘛？掉個牌出嚟9點咧，你有贏double， 0點就冇啊！捽咗3次，掉個牌出嚟，擰轉面行人。賭場唔係學生開牌啊，係賭場開牌，就講莊。我有2支公，我係講裝1支公1支9就9點，我就擰轉頭就大聲喺 casino 喺個賭場講有鬼啊！因為我成世人未見過牌會變嘅，我覺得真係有鬼。好多你贏錢嗰時咧，好多啦啦隊喎，因為咧呢個世界上咧好現實嘅，你贏錢咧就係全部人咧就係你嘅死黨，輸錢又個個死黨嚟嘅，係咪啊？Financial crisis 而家你想借錢個 sorry 啊，行開啊，前邊入後邊走佢哋。咁咧第3鋪人咁嘅情況，0點變9點，我就講我呢次發達啦，我就講我一定要揸呢個咁嘅力量嚟賭錢，嗰個力量咧嚟我身上6年。喺賭場，世界賭場未曾輸過一鋪，6年嚟贏咗1億萬，每一個籌碼就係100萬澳幣，500萬賭。開始賭錢就5仙1號，賭下咧就而家500萬。好多人講我哋今晚咧打維新麻雀唔使錢嘅，打下你又好悶，又去賭10蚊，而家係100蚊，投資又1000、2000，今日咧匯豐銀行講咩啊？俾你$28 one issue 啊！呢啲叫做我起人咧就咩啊？貪婪、驕傲，揸住呢個咁嘅貪婪、驕傲咧，佢一味搏，咁喺賭錢嗰時咧家人唔嚟。神師傅啊，我係一個衰仔嚟㗎，我而家贏咗1億，6年嚟揸住咁嘅力量贏1億，翻到屋企，我係馬來西亞人，我喺新加坡住，翻到屋企我睇到我爸爸，呢次我威水啊，我有1億身家嘛，我就講你衰老豆，你人渣嚟㗎，係咪？爛仔係咪咁講㗎？人渣嚟㗎，唔係講哈利路亞，人渣嚟㗎。今晚你死人，我都唔嚟送殯啊！你話係咪神教我哋點做啊？聖經講神是愛，呢個講你死咗我哋唔嚟送殯，因為咧我行呢條路咧一味驕傲，一味害咗人，一味貪心，一味自私，自己愛享受，自己愛贏錢。同我老婆講頭先Jimmy Wang， 我係 Jimmy Tan，Jimmy Wang 講咧佢叫 Honey。我叫我太太咩啊？我叫我老婆咩名啊？做雞啊！我衰個人啊，叫佢做巨女啊！所以我喺呢度講見證，我啲牧師同我講啊 ，Jimmy 你真係一個人渣嚟㗎，叫你嘅老婆做雞啊！我話一個人冇離開我咁多年，我行呢個黑社會打人、恰人，一個人喺聖經馬太福音第1章第1節，嗰個人就係耶穌。佢知道我呢個咁嘅專業咧冇得救啊！喺個世界贏咗1億，成個人變態，因為咧呢個邪靈咧，呢個力量咧唔係神俾我嘅。